咁好啦，大家好，我係CT Centre 嘅小星啦，覺得我好感激咧，係我喺我最傷心嘅時候咧，真係有人打返教會咯。咁嗰個係麗萍老師，係我以前識阿 Bell 喺義工認識佢學生嘅，佢打返教會嘅。咁我喺07年嘅08年3月30號就 ban 咗啦，咁係一個 young Christian 啦，到而家都係一個 Christian 啦，覺得好感激咧，可以做 Christian 咧，去到我就快喺我 ban period 嗰已經係5個月啦，覺得係神係 bless 咗好多俾我咧，我覺得好幸福，我可以識到好多唔同嘅 Christian 啦，尤其是喺啲 teens 咧，我揾到佢哋好多好愛我嘅嘢咯，同埋我都好愛我身邊嘅師傅咧，去教導我好多嘢。例如我哋 BT 嘅姊妹啦 Mina 啦、阿蘭啦、Jenny 啦，或者係阿 Jo 啦、阿 Chris 啦、Derek 啦，或者係方圓等等嘅人咧，其實我覺得佢哋每一個人都好愛我咯。我知道佢哋好多時候都會好想同我講好多嘢，或者係都會教導我好多咯。但係我都知自己一個好難被人教導嘅人，所以我成日都覺得自己係一個幾反叛嘅人咯。但係我覺得好感激咧，係真係好多謝師傅一直以嚟用佢嘅心咧去教導我好多咧。我覺得自己仲需要好多嘅時間咧，係被人教導好多嘅，好感激咧。師傅真係喺呢段時間咧，係已經就係5個月嘅時間，都去令我自己覺得係咁愛我啦。我好想話俾師傅知咧，好多謝你，我好想係講呢一聲師傅我愛你啦，覺得多謝你嘅教導啦，多謝身邊嘅 BT 姊妹嚟去教導自己啦，亦都多謝係同我曾經 spend time 嘅人啦，好多謝佢哋去教導我好多嘅人啦，係咯，好感激嘅係翻教，即係我仍然都可以有好長嘅時間咧，去翻到 campus 嘅 BT 咧，得閒嘅時候逢禮拜4都會放咗我走去嗰邊同佢哋一齊 campus 一齊玩，覺得好多謝咧，就係神係祝福咗好多俾我啦，覺得如今小星可以做到 Christian 咧，都係因為神去祝福咯，我永遠都會記得係神嘅恩典去令我可以得到重生咯，覺得好多謝你哋。